會彈到啲廣告出嚟啊！咁大家多多忍耐啊！原來有啲錢分下嘅都。喺雪上加霜嘅時候咧，就雪中送炭啊！係因為今年嘅榴蓮季節係好差啲質素啊，所以搞到都蝕咗好多。呢啲眯埋眼都可以俾啲，呢啲靚啊嘛，大嗰啲多數都驚驚地啊。係啊。哦，你可以同我講，我可以幫你留嘅。你都明嘅，但係有時未必經過，係啊，未必過嚟。啊，啱。都明嘅，各有各忙。我驚你睇唔到信息嘅。哦，都可以嘅，放心，一望完我即刻覆你嘅。係。陣間開始嚟㗎啦。佢三點先收工啊！佢夜晚啊，凌晨啊。係啊。好早啊！佢。我開先咯，我7點鐘就喺度等啦。佢8點鐘就。哦。即係都叫開魚嘅，係。個位睇可能唔知啊。係啊，佢好中意叫嗰啲咧，嗰啲翻嚟喺度加啲係咪阿鬼啊？定係另一個？佢有幾個喎？濃味嘅，係啊，紅蝦就皮厚骨大，咁就食味道啦。係啊，有啲花香味，有朱古力味，咁有啲有煤氣味咁樣睇過人，好黏口嘅。係啊，呢啲又唔會有煤氣味 ，OK 細嘅先會有。哦，你肉多就好難會有嘅。老樹就咁樣巢皮黑青咯。平時又講澳車啫，咁嘅礦物質好豐富咯。係咁樣嘅。紅肉就反而可能慘啲，係啦，因為你一個人食我分2盒啦。分4、5餐食㗎嘛，我即係可以可以嗱呢啲啊，佢係新鮮啊，佢係咁樣嘅啊，屬於濕包類嚟嘅。我硬得滯，係啊。唔得啦，三番薯你唔想食嘅。哦，你呢粒都算皮薄啊。皮薄。黑青嘅。紅蝦係屬於同紅一樣，都係屬於濕包類啦。但係你睇個衣白色啊，新鮮咯。係啊。不過有機會大屈啦，我睇下點樣睇。今季都係屈大居多啊。係啊。細屈。細屈。睇到啊？睇到。哦，細屈。變乜嘅，仲有肉多嘅，但係佢唔會全部都係細啦。細屈3房啦，有6房嘅應該好啦。4，係啊，有少少燒穩唔使擔心啊。6啊，有啊嗱。呢個燒得多少少，呢嚿唔愛咯，係冇？你會唔會介意？唔屈你嘅，唔愛係啦。我再好得，可以，俾嚿你，攞走一嚿，俾嚿嗱，俾個黑刺你試下，好。佢越細又越濃味嘅，都可以揀啦。嗱 OK 啊，呢個揀唔苦嘅俾你，因為佢唔要食苦。係啊，冇問題。嗱，乾包巢皮老鼠啦，但係唔要太苦啦。甜糯為主，啲苦嘅好可以好苦下噶，有酒味嘅。哦，好啊，細隻。哇，巢皮老鼠哦，靚啊！我幫你整俾影相啊。嗱，新鮮，
白色衣話黑青嘅呢粒，好好啊！嗱，巢皮黑青起乾包巢皮老鼠啦。細嘅黑青就機會率比較大啲。皮薄肉多，咪着數啦。哦，但係我大啊，嗰個我食，嗰個都多肉啊，兩隻都多肉啊，細味的，富美不熟的不給你的。哦，黑青你可以拍照片。哦，超級美的。让我看一下的。这个是黑的。黑青就是抗物质很丰富才有的，这个我们看不到的，这开出来才知道。好，先等一下拍完给你拍。好，我们叫黑青，你看，全部黑青。对。我明天还要来。可以。明年也可以。明天也可以，明年都可以。皮超级薄，肉超级多啊。吃了吧？有手套吗？有，等一下。真有五房哎。有帮你5房的。我想应该不止5房吧，这个有啊，6房。我去6房。6个包。哎呦我操，这么小6房。OK， 5、6有啊，6房。可以，这是报恩，可以啊，我可以啊。可以。哇，嗰個真係煙網我真係係啊，嗱你佢咩都冇講，冇任何證據證明到佢我收多咗嘅，佢喺度講嘅咋。係啊，我仲要篤3次，我都驚佢點知真係好後悔平咗啲白俾佢。係大核皮薄肉多有乜大？佢皮頭先有講嘛，如果你係皮厚多少咧，就都細核，有3房係細核咯，話細肉，5房肉。黑青啦，O青啦，季尾先有嘅呢種啦。頭先嗰隻有黑青，呢隻有黑青。係啊，有光身，超級靚。呢啲你食到好開心嘅，黏羅啦，黑青嘅。好，3房。係啊，陣間嚟嘅邊邊扮我驚咗。係啊，排第一個嗰個啊，我記得啦。開埋聲。陣間就多噶啦，依家還好。早嚟又好啲。可以，冇問題。起堂雖然 BB 仔啊，都係靚啊。乾包巢皮老鼠啊，都係靚嘅。可以啊 ，OK， 擺落去啦，1、2、3，好啊，細核有多肉，可以我做你冇問題。4房，啱啱凍咗1個鐘到啦，咁可以，所以你攞得㗎啦，係啊，可以去值得食㗎，好甜嘅。幾靚孖生王，係啊，孖生王黑刺啦，最穩陣啦。依家孖生王細嘅最穩陣啊，大貓唔靚啊，信新嘅可以。如果要食就食大貓就食我果園，穩陣啲。紅肉好值得食依家盡情食，差唔多冇咯，開始細咯。之前係孖生王嚟嘅，孖生王最苦嘅咩？最濃味係孖生王噶嘛？呢個最唔苦嘅咯，冇苦啊，紅肉呢粒咯。紅肉啊，齋甜冇苦味，好甜嘅，係呢個好甜。紅肉、紅蝦還紅蝦都有。好啦，攞嚿食榴蓮糖，唔差㗎，好甜嘅。個味道仲有機會濃味過黑刺。
咁你翻去食就食咗紅肉先，之後先食孖生喎。得啦，你攞嚿食啊，食就停唔到口啦。係，哇靚，真係靚哦！你咪試過孖生王啊？誒，好，2、3，孖生王先甜後回甘，甘完就苦盡甘來㗎啦。4、5，BB 仔，比較黑刺啲。嗱，一次過食到3個啊，紅肉，呢個黑刺擺喺度啦。好佢啲，唔使。特登過嚟就為咗食榴蓮啊！係啊，我哋喺邊度過嚟喎？你哋澳門，哇！因為我哋星期六啊，你哇，係啊係啊，星期五啊，哦，熟嘅，包熟嘅嘛，誒攞嚿食啊，好正啊，食啊3個啊4個啦，係啊，加埋呢個4個啦，嚇死！我留呢個位擺個孖生王落去啦，好光身嘅，靚嘅。我可以有得啫，冇問題。現場開，現場睇啊。齋甜奶油味。呢隻係咩啊？係啊，今年40年柱咯，巢皮老柱咯。嗱，呢有乾包巢皮老柱咁解。呢個甜啲係嘛？啊，齋甜嘅，奶油味嘅。怕醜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唔使驚，依家放暑假，放到9月啦，9月1號開學，輪到我都放暑假啦嚇。啱啊，咁啊試下比較下啦。呢個純甜奶油味，之後就一個黑刺就有層次感嘅。唔得，得可以，佢好新鮮又實淨啲。喺邊度過嚟喎？澳門啊，哇！即刻過嚟先咯，啱啊，係啊，冇辦法，我加航班，佢今晚唔加俾我啊，佢冇航班嚟就聽日冇得買。可以多10零蚊就多好多，靚啊！你攞細盒咧喺度食嘅話，1、2、3，依家孖生王越細越濃郁啊！焦糖味有啲先甜後苦苦地啊，正常嘅，可以掂個碌蔗啊依家。係。咁你要等一陣啊，我開咗黑刺俾你先。哦，係啊，你同我講孖生王。啊嗱，黑刺，橙色嘅。2房啊。3房、4房、5房啊，有。大型啊，因為做到嗰條數唔得啊，唔係啊，切到太誇張啊。今季唔得啊，今季做生意咁噶咯。好，656。係啊。
好好肉啊！啲嘢請佢啊！嘢送晒啦，我俾水你好唔好？請飲。好啦，我唔係啊。誒水好唔好？飲水，飲水咯，凍嘅好唔好？好好肉啊！你睇，靚啊，多肉啊！呢兩隻係超級多肉。我嘅榴蓮唔差嘅，啊，照擺一個盒，跟住喺度食。喺度。哦，好啊。深圳啊，哎呀，多謝。你企個位又影你唔到嘅。好，嚟靚啊，盡量揀唔苦嘅俾你啊，師傅。嗱，黑金嘅巢皮老鼠啦，可以嚟。起薄肉多，嚟，好。非常好。你係有啲燒滑啦，咁真係開始靚啦。非常好啊。嗱，係有少少燒滑啦。可以啊 ，OK。好黏路啊！3，之前成粒成房燒到我都驚咗。係啊，所以都做到怕。1、2，黑青嘅，我青。4。食咗黑刺先，食咩先食？個禮拜揾你又話打風又話係啊，放假快嗰個禮拜六睇到你嘅。係啊，因為聽日冇飛機啦，就係啊，好靚啊！哇，非常可以呢粒，黏落。1、2，係啊，佢依家咧。個航班又唔飛咗，之前係檳城飛嘛，咁依家就係彭亨嘅貨去檳城，我就唔化算嘛。都 OK 啊，唔錯噶。嚟，好好啊，唔怕，新嘅整多個俾你。整到你滿唔滿意？係啊。嚟呢個紅肉。好好食啊，奶油味。嗱，係啊，有機會都大把嘅，但係有機會起碼都好過冇啊。超大嘅，長大過我個頭你哋。少少燒運啊，係啊。哦，我睇下點樣咩情況？呢貨唔俾得你啊，呢度。係啊，燒溫啲貨唔俾得你嘅啦，我補俾你唔怕，成粒啊？哦，唔得啦，唔得。係啊，你睇，3.5 kg，你蝕到入肉啦，咁我就蝕噶啦。照開，好。唔係。唔係。好，我陣間再幫你處理啊，因為開咗呢個先，你要啲咩品種再攞。我就係發現就係咁，一心不能二用啊。係。哦。係啊，唔靚唔俾你咯。哦，係咪？有咩事有新嘅喺度？但係你唔好蝦我啲善良人，有啲人真係噶，見你忙就詐傻扮懵咁樣嘅。佢唔係佢啲直頭啊！我打劫係啦，跟住話你收多佢錢。哇嗱，一次當我唔小心，你2次嗱，你1次又當我自己唔小心係嘛？第2次啊，哇，連續咁樣話連續喎，咁啊一定唔係我問題啦，係嘛？好，呢個就你咧，呢個就你嘅，係得。係啊，297，係啊，冇錯，你要加就加咯。
好，呢個就你嘅。係。好，呢個就你嘅，OK。哦，我一樣一齊俾，係咪？得，OK。哇！可以開多隻紅肉咯。可以啊，嚟啊。黑刺嚟嘅嗰粒最細嘅，人哋訂咗嘅，係啊。訂咗啦。下邊我訂咗係嗰粒紅肉粒寶啫嘛。我見你話紅肉未試過，我係未試過。你就成粒攞走嘅。好。你係要啲咩啊？我使唔使幫到你先？係拎走嘅。好啊，攞細隻啲俾你得冇？大嘅驚出事啊！攞細隻嘅俾你。少少就唔怕，唔係好多嘅。有。好。奶油味啊，齋甜嘅，冇苦味嘅。好肉嘅，1、2、3，應該5房咧，4，5，有個 BB 仔啦。好，冚得6。40年樹咯，今年好犀利啊！40。